係喎，Anson，其實我哋都知道咧，你喺帶一班大學生啦去災區度睇下災後嘅重建之餘咧，離開日本之前亦都翻咗去東京。咁有冇一啲其他嘅參觀或者觀光咧？有嘅，咁其實應該最深刻印象對同學嚟講咧，咁就帶咗佢哋去一個即係新江東青掃工場。青掃嘅工場，青掃工場即係咁啊！而家我哋就討論得好熱烈嘅三堆一爐啦嚇，係啦，其實咧嗰個青掃工場就係即係日本佢哋處理即係東京啦，處理呢一個廢物同埋即係焚化設施嘅一個地方嚟嘅。嗰個咩地方嚟？咁未聽過。咁就其實喺東京嘅，咁就佢都係起喺即係都有民居啦附近，不過就即係相對都係比較遠離民居少少嘅。咁就所以同學都好熱烈提問，哇！其實起嘅時候咧，會唔會即係可能有好多臭味啦，或者臭味問題啦？咁同埋有冇啲居民嘅反對啦？係啦，咁同埋即係佢哋睇到，咦，原來即係日本人垃圾嘅回收分類，即係點樣去處理？直情係即係俾佢哋一路沿途喺個工場度參觀咧，好成熟啦，係啊！咁同埋啲車嗰啲嘅垃圾車原來係點樣樣？原來你一見原來呢啲就係垃圾車嚟嘅，哇！但睇唔出嘅，即係睇外觀上係啊，即係唔會好似有香港嗰啲，即係哇一路滴啲油啊，車未到味先到㗎嘛。咁就即係同學都會播音樂㗎係嘛？就我哋就冇睇到嗰架車點樣啦，咁但係嗰啲車嚟到入到工場嗰啲咧，全部佢哋係睇到嘅，係啦，咁然後嗰啲廢物點樣去處理，咁邊啲就跟住去到即係焚化，咁然後嗰啲原來佢哋燃燒嗰啲嘅廢物嘅時候，譬如佢嘅亦都係產生咗好多嘅熱力噶嘛，其實轉化為個電能咧，原來咧係會將佢賣翻去俾電力公司嘅喎，咁同學係啦。咁同學就會哇生意嚟嘅喎，原來可以賺錢係啦。咁即係原來仲可以提供翻幾多個電力俾翻即係佢哋嘅用翻咁樣樣。咁呢個好好喎，可以自給自足啊嘛，係咪？即係賺到嘅錢翻嚟又可以用翻喺自己。處理咗廢物之餘，原來亦都可以同時咧係生產咗即係一啲嘅電力咁樣樣咯。咁其實令到同學都好熱烈提問嘅喺呢個問題，因為雖然係舊年1月啦，咁但係當時其實已經一路講緊香港嘅堆填區已經係即係已經不足以應付㗎啦嘛。咁所以同學對於譬如焚化爐啊，哇原來係點樣樣啊，即係原來日本係點樣去處理廢物啊，咁都好有興趣咯。咁沿途即係聽住佢講解啊，咁又參觀啊，咁佢哋都印象好深刻。咁但係我諗一樣嘢就係佢哋都好明白咧，日本人喺嗰個源頭減廢或者係佢個廢物嘅回收咧，係做得好好咯，好仔細嘅。因為係啦，同呢個係即係每一個地方嗰個國民性係，即係日本人喺呢方面係做得好好。咁同學其實自己都會知道，當然佢哋都好希望香港好似日本咁做到。咁但係可唔可以真係做到嗰個水準咧？即係嗰個回收或者源頭減廢係咪可以做到咁咧？咁其實可能都真係仲需要啲時間。係啊，因為其實佢哋連小學生，因為我自己當時喺參觀過一啲日本嘅小學咧，同佢哋一齊咧食喺班房入邊食嗰個營養午餐嘅時候咧，我仲喺度食緊嘅時候咧，佢哋已經咧喺度自己喺度飲完嗰包奶咧，接翻到佢啊，洗乾淨佢先，接翻扁佢，擺落一個箱度，即係佢哋每一樣嘢都會知道，啲樽啊，係啊，玻璃樽啊，譬如跟住要將佢分開，因為樽蓋可能係金屬嘅，咁係分開處理，同埋個樽係沖洗乾淨，咁先至去抌落去。咁我諗啲咁仔細，去到咁仔細嘅地方，即係好細個已經開始學，小學已經開始，但係同學係非常之。即係哇！即係係啊，個個都覺得哇好犀利！即係果然日本人係做得好好嘅喺呢方面。我又覺得有啲有興趣知道入到去有冇味嘅咧？完全冇味嘅，同埋係個設計咧，出邊咧嗰個種咗好多樹木啊，好似公園咁樣。係啊，即係唔多角㗎，其實係咁完全係冇臭味嘅。咁所以同學就覺得哇！即係其實呢啲係值得好值得參考嘅。一開始睇到垃圾處理場嗰啲咁地方，帶我哋參觀去啲咁嘅地方，去到點知原來咁靚。係啦，咁同學就即係覺得哇！即係呢個印象係好深刻嘅。呢個真係好特別啊！因為你自己去旅行係一定去唔到呢啲地方。我都係第一次去嘅，其實係。咁啊其實整體成個行程啦，今次我諗對同學嚟講都好正面嘅，因為即係同學最後喺
行程完結嘅時候咧，咁佢哋都會每個人都需要咧講翻晒佢嘅感想嘅，係啦，可以用英文啦、日文啦、普通話。報告會咁咯喎，係啊，喺個車度一路咁就跟住就講翻晒佢成個旅程可能有一啲好特別嘅感想啦。咁其實睇到同學係好正面嘅。咁第一，我諗佢哋好感動嘅就係即係原來日本人面對一個咁大嘅天然災害咧，好積極啦，好樂觀啦。即係就算知道其實困難一路係有嘅，好多嘢未咁快恢復嘅，但係佢哋係好積極去面對啦。咁正如即係 Joseph 都講，唔會怨天尤人嘅。咁同埋嗰種互助嘅精神咧，好強咯。哦，即係好似你咁講嗰啲 resort，知道一有事就係開放俾所有災民。係啊，嗰種互助嘅精神啦，咁佢哋係印象好深刻啦。同埋即係日本人整體成個行程，佢哋睇到好講紀律啦，好有禮貌啦，個禮儀啦。咁我諗呢啲全部係令到同學印象好深刻咯，好正面咯。咁啊〜要帶翻嚟香港嘅，其實咁佢哋都知道譬如喺車廂裏邊咧，因為我哋有同佢哋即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啦，咁有啲原來迷惑行為啊，咩話係啦，咁原來咧喺日本嘅即係譬如子彈火車啦，或者你所有嘅即係火車上面咧，就唔會大聲喺度講電話嘅，係行為啦，哇！咁啊就即係香港就絕對唔會啦嚇，即係高談闊論啦，攞住個電話，咁啊佢哋就覺得哇，即係呢啲係啦，咁即係事事首先都會從人哋嘅角度去出發，就唔會諗自己嘅，即係咁樣會唔會係阻礙咗人哋嘅咧？會唔會令到人哋唔方便，係騷擾咗人哋咧？咁其實同學係會學到呢一啲嘢咯。